呢一棵葉而家比較少，啱啱啲新葉生出嚟嘅果樹咧，就係梅樹啦。咁梅咧，其實喺中國咧，即係大江南北周圍都有嘅，但係嚟到南方咧，即係嶺南一帶咧，太濕熱啦，所以咧種嘅梅咧，通常我叫都係青梅，花好細朵嘅。你見到而家呢一個咁好珍貴啊，啱啱咧開咗一朵白花喺度。咁嘅梅花咧比較細朵啲，同我哋北方見到嗰啲好唔同嘅。梅花同埋桃花咧，雖然咧兩樣嘢好似啦。除了用顏色分之外，可以季節性分。咁梅花咧係比較早開放嘅，大概喺農曆嘅十二月咧就已經開噶啦。過農曆年嘅時候已經係謝曬嘅。梅花葉咧比較肥啦、闊啦，呈心形嘅，而桃葉咧就比較狹長啲嘅。咁而香港咧有兩個梅子林村嘅喎，究竟係馬鞍山嗰個梅子林村啦，抑或去新界東北荔枝窩上面嗰個梅子林村啊？咁而家咁啱咧，兩個梅子林村咧嘅村民咧都開始想復育翻佢哋嘅鄉村景觀啦，已經係做緊一啲工程啊，或者一啲復村嘅運動啦。咁而呢兩個地方咧都想種翻一啲梅水上面，美化翻個地方，重新重現翻香港應有嘅鄉村景觀，就令到香港咧都有一啲傳統嘅故事可以流傳喺度啊。